㗎，有機會帶你去睇啊！對唔住，唔係你嘅錯，我做老豆嘅我冇用，俾唔到啲乜嘢你。本來我可以同你哋一齊去挪威嘅，我犯咗事，佢哋唔逼我去。我可以翻嚟睇你啊！冇，唔好翻嚟睇我。其實我哋咁樣傾偈，好唔好？講多啲你嘅嘢俾我聽啦，不如？咁你想聽啲咩嘢？所有嘢，你嘅所有嘢。